線索，誰刪剪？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，收斂極盡人前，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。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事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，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目標狀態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文文有 Mandy 姐姐陪佢玩啊，就最開心噶啦。兩個人喺埋一齊有陣時唔需要特別做啲乜嘢，最緊要睇下有冇心嘅啫。話唔定嗰個女人而家喺度後悔，佢一定想翻攤都未定啊！喺佢面前咧，明明係寶啊，佢又當佢係草，係都要佢出去打咗個白鴿轉翻嚟咧，嗰陣咧佢係識得分邊樣係好。你諗下，當年嘅愛火咧就好容易撻翻着，星星之火好快蔓延。小心啊！Eva， 你冇嘢嘛？點啊？我見點啊？其實都冇乜嘢啊，擦損咗少少，但醫生係都要我留意。因為你後腦撞親，醫生擔心你個腦受到震盪，所以建議你留院觀察。嗱，如果聽日出嚟報告冇事嘅話咧，可以翻屋企噶啦。係咧，你點啊？哦，冇咩，皮外傷啫，冇傷到筋骨。係啊 ，Ada 嗰邊有冇查到啲咩？我打過俾 Ada 話而家同個電單車手落緊口供，大家仲未知道佢嘅動機係乜嘢。Eva，你今次翻嚟唔係因為要開會㗎係咪？頭先喺屋企度，你好緊張，我自己聽個電話，又話有人恐嚇你，喺停車場嗰度，有人跟住上嚟執散紙啫，你就嚇到好驚，跟住就發生電單車件事，你係咪知道邊個做？我個頭有啲痛啊，不如第日先講咯，好唔好？我揾個 Martin，佢同我講，佢話你同華東喺美國嘅關係搞得唔係幾好，呢件事係咪華東做？我唔知頭先呢一件事係咪華東使人做，但係的而且確我同華東有好大嘅拗撬。華東份人係點做啲乜嘢，我好清楚。我開頭都以為我只係做一份律師嘅工作，其他嘢與我無關。我亦都相信有能力可以避得到，但係原來所有嘢都唔係咁簡單。我唔想再幫華東做嘢。華東唔俾你辭職。今次係我同佢嘈完，抌低一辭職信之後，即刻揸車去機場買機票，話走就走。亦都可能因為咁激嬲咗佢。你放心，我哋報咗警，佢唔敢帶亂嚟，我會幫你解決件事，你唔會有事。今次好彩有你到。啊，仲以為買杯咖啡俾你，原來你已經飲緊。一早送埋咖啡過嚟俾我，睇嚟你咧都關心 Pro Sir 嘅 X 愛屋及烏咁話嘛？你成晚啊都冇翻嚟瞓啊，我關心下你得啩？算罷啦，上次 Pro Sir 咧就同你一齊死過翻生，今次咧佢係同 Eva 一個人喺危難嘅時候被救，救佢嗰個咧仲要係佢前夫喎，你諗下佢會點諗啊？啊，仲有啊 ，Eva 咧一早已經打算放棄喺美國嘅事業。好可能就係諗住翻嚟同 Pro Sir 復合啊！你可以放心喎，我好清楚阿棟係個咩人，
我亦都好清楚佢要啲乜嘢。咁你咁有信心就好啦，千祈唔好口不對心。入正題啦。我諗住等埋另外一個人一齊講喎。邊個 ？Rose。Ada，你 Mandy，你都喺度。你哋兩個約咗啊？ Paul Sir 打電話俾我話上緊嚟，轉頭收線你就到啦。入正題啦。點啊？疑犯點講？嗱，電單車手咧已經承認咗咧，佢俾人指使嘅。咁整件事咧，表面睇嚟咧，應該係有人買兇殺人。不過目標並唔係 Eva， 目標係另外一個女人，都係住喺萬雅酒店嘅。已經證實咗係老公知道老婆偷情，嬲起上嚟動咗殺機。即係成件事係點錯上？冇錯。不過 Eva 同華董嘅瓜葛都要好好處理，必要時再揾我哋幫手。唔該你。喂，Martin。係。係 Eva。係 Eva。係。入嚟啊 Martin 啱啱打電話俾我。Martin 打俾你？係啊，佢同我講，前日華董喺美國心臟病發入咗醫院。嚇？聽講佢情況幾嚴重，所以我特登嚟話俾你知，呢件事應該唔係華董做，你可以放心。而且 Ada 已經查過，尋晚係點錯相，個目標唔係你，同你冇關。咁就好啦。跟住打算點啊？我唔會翻去噶啦，最多叫朋友幫我 pack 翻啲嘢寄翻嚟。其實之前香港有間報館揾過我，想出一個叫重案背後嘅專欄，想我用法律嘅角度去解構一啲香港轟動一時嘅案件。聽落幾吸引啊！係啊，我都好有興趣，所以諗住聯絡翻佢哋，同佢哋合作下。今次好在有你喺度啫，多謝你。最緊要你冇事。使唔使食啲嘢？尋晚瞓得唔係咁好，冇乜胃口啊！不過你想食，我可以陪你。做咩事瞓得唔好又冇乜胃口，連手都有拉鏈都唔記得拉。係咪因為睇到 Eva 同我同文文影嗰張相，同埋一隻結婚戒指，個心入邊唔係好舒服？我真係覺得你似一盞多波電燈，唔應該睇到嘅嘢都睇得清清楚楚。既然你咁叻，應該睇穿 Eva 而家點諗㗎？其實 Eva 一個人人在異地，又發生咁多事，想有個依靠，有翻個家，有呢種諗法一啲都唔出奇。咁你又點諗啊？我唔會諗，我淨係想帶你食啲嘢。食咩啊？定心丸。兩位你好，有咩可以幫到你㗎？我想睇下啲戒指。想揀啲咩款嘅？係咪送俾人㗎？送俾呢位小姐。想送俾女朋友嘅，最好揀鑽石戒指啦。兩位可以去嗰邊坐下先啦，我揀幾隻款俾你睇下。唔該。鑽石代表永恆，而且又矜貴，送俾女朋友代表你對佢嘅愛恆久不變，好有意義㗎。鑽石係由99.95% 嘅純碳同埋多種微量元素組成嘅，仲需要喺攝氏2800度同埋壓力每平方英寸150萬磅嘅環境之下先至會產生。咁之後仲要經歷地層變動、火山爆發，鑽石晶體先至會釋出地層表面。過程啊可以係6000萬年至32億年之間，所以的確係好矜貴。我都曾經解剖嗰個女仔，佢將粒鑽石咧鑲喺自己嘅肚臍嗰度。當我發現佢屍體嗰陣時候咧，佢身體已經全部腐爛。嗱，聽講嗰粒鑽石咧係佢未婚夫送俾佢嘅，不過殺死佢個兇手亦都係佢未婚夫。你唔相信愛係有永恆？我只不過等呢個女仔遇人不淑嘅遭遇慘啫。不過我信我眼光嘅，我應該會有一段永恆嘅愛情。咁我呢粒定心丸睇法都幾有用啊！個意義唔係在乎於鑽石嘅大細或者多少，我諗呢幾款鑽石太多啦，有冇啲簡單啲㗎？麻煩你等一等啦。唉，睇咗成朝都冇料到。阿陣哥，千祈唔好睇少翻睇口供呢個程序。如果真係冇新線索嘅，可能喺度會有新發現嘅，俾啲耐性啦，好唔好？阿 Win 啊，有耐性都冇用㗎，個肚忍唔到咧。你睇下，成2點鐘啦，啲飯盒仲未到。卡路，你
同巴閉又翻嘅，仲唔見人嘅？早知係咁啊，喺 canteen 食個禮飯算啦，又要貪港澳碼頭個茶餐廳個婆雞飯，今次真係神品。我哋應承幫你買飯，未一樣神品，鬼咁多人排咗鬼咁耐隊。你咪鬼咁猛爭住，你咁鬼死好人，我真係好鬼死唔該你㗎。咩度？唔該晒。點啊？妹姐澳門啲疏堂親戚有冇料到啊？冇啊，妹姐成2年冇翻過去，佢都要救過我哋。喂，因為冇叉用呢好多。唔該，唔使。喂，阿珍，呢盒葡國雞飯咧係阿偉嘅，嗱呢一盒咧豬扒飯就係你嘅，你唔好見差唔多識再攞先得㗎。阿路啊，你今朝係咪好問出門口啊？係咪驚過唔到船？咁犀利你又知嘅？係你呢身衣就話俾我聽嘅，你轉嚟睇下。睇下你着到紅撞、藍撞、綠撞到七彩，你今朝望住塊鏡嘅時候咧，唔覺得頭暈眼花嘅咩啊？嗱，我晨早要對住佢啊！如果唔係做嘢，我晨早鬧鬼你㗎啦。如果唔係你嘅奪命追魂 call 啊，吹到我亂晒龍，我真係着成咁。你又係嘅，女仔嚟㗎嘛，幾個都要照下鏡㗎，着到鬼五馬六成隻公仔咁，出街嚇親阿婆細路哥啊！喂，但好啦喎，幫我哋買飯，仲唔俾面我，攞翻嚟唔好食。喂，咪玩住啊喂！咩林？你咪諗到啲咩嘛？頭先你話着到鬼五馬六，好似公仔咁。唔係咩？阿 Win 啊，俾玩具公司個 catalog 我睇下。OK。咩林 Thank you。你記唔記得咧？上次管業處經理馬俊平俾口供嘅時候，佢話見到陳老闆喺後樓梯嗰度同隻金絲貓鬼混啊！記得貼身衫、短裙仔，有前有後啊嘛。你睇個公仔，貼身衫、短裙仔。暫時嚟講係有後冇前喎。而家係有前有後啦。金頭髮嘅唔一定係金絲貓，可以係中國人戴住金色假髮嘅。嚇！我記得呢套衫啦，係最近網上熱播嘅動漫女主角着㗎，叫做 Starfighter。即係話嗰日喺後樓梯同陳老闆鬼混個女人，有可能係着咗 Starfighter 嘅中國籍女仔。呢件 Starfighter 嘅衫係呢間公司嘅貨，咁着呢件衫嘅好可能就係呢間公司嘅人。你依家誠心啲諗住個問題，然後抽一隻牌出嚟啊！好啊，呢隻啊？咩牌嚟？係死神啊！唔係啊嘛，死神牌，咁點算啊？唔係講我會死啊嘛？死神喺正位，即係代表毀滅同埋災劫。我有災劫啊？點樣會毀滅啫？你有冇搞錯啊？喂，你作過咩業啊？有報應㗎，一陣間好似妹姐。嗱，善姐，我保你大啊！你唔好嚇我啊！哎呀，唔係啊，神婆啊！我發覺咧，我頭先就冇洗到手嘅，係咪可以唔算數咧嚇？你係咪真係冇洗手㗎？係啊，同埋咧，我發覺頭先抽牌嗰陣時咧，嗰個心咧就唔係好夠靜。啊，總之係唔算數啦嚇。好啦，咁你陣間洗完手過一陣，我哋再 book 過啦。我而家即刻去洗嚇。咩馬 Sir 又嚟問嘢啊？我哋老闆未翻喎，佢有冇聯絡你哋啊？有啊，阿 Sam 聽過佢嘅電話。我已經將 Moon 姐件事咧就講晒俾老細聽㗎啦。佢話佢會翻嚟，但係就冇講低幾時。我想問下你哋公司係咪有代理呢套 Starfighter 嘅動漫 cosplay 服裝？係啊。你可唔可以俾佢嘅銷售資料同埋記錄俾我睇啊？好啊，你等等嚇。唔該晒。唔好意思，呢個同事係咪新嚟㗎？唔係啊嘛，佢咪 Katie 咯。個顏撈唔係睇唔慣啊！化妝品個威力真係驚人啊！係咧，你係咪識玩塔羅牌㗎？係啊，幫人哋算牌咧，個人要乾乾淨淨，捉機先係準㗎。金色頭髮嘅鬼妹仔咧，哇，好性感㗎，有前有後。你係咪曾經試過咁嘅打扮啊？唔係玩 cosplay 都犯法啊！你成日玩 cosplay 啊？年年動漫節我都係最受歡迎嘅 cosplay 女郎嚟㗎。如果唔係呢間公司咁多衫俾我着啊，我都唔喺度做啊！呢度啲人工啊，啱到你唔信。你哋係咪玩嘢啊？
啊？呢度死過人㗎，係都要入嚟傾。你哋啊唔覺得好寒咁咩？作賊心虛先會覺得心寒嘅啫。喂，你冇屈我喎，冇殺個妹姐㗎。頭先你話隨時都可以攞呢度啲衫嚟着，你老闆都對你幾好嘅喎，你究竟同佢有咩關係？老闆同下屬嘅關係咯。咁上個星期五案發當日下晝4點幾，有人見到你着住呢套 Starfighter 嘅衫，戴咗金色假髮，喺後樓梯度同你老闆親熱喎，咁都算係普通關係。咩啫？佢係伯父嚟啫嘛，咁佢冧我，又買咁多嘢俾我，又帶我食好嘢，咁我 happy 咯，咪俾佢摸下食下咯。嗰段時間你應該翻緊工㗎，點解着住呢件 Starfighter 嘅衫啊？嗰日夜晚有 party，咁我咪翻嚟試衫咯，跟住試下，老闆就翻嚟啦，佢見到我着住套衫咁索。咁咪滴咗我後樓梯咯，之後仲索性同咗我去九龍塘開房添。你哋幾點鐘開完房㗎？6點幾啊！之後佢就送咗我去 party， 我玩到第二日嘅4點幾㗎。個 party 喺邊度開啊？尖水 DJ bar 嗰度好多人嘅，個個都可以幫我組織。你老闆送完你去 party 之後，你知唔知道你老闆去咗邊啊？我唔知喎，淨係聽佢講話第二朝一早會返東莞嘅啫。嗱，講明先啊，我同嗰個伯父唔係好熟㗎咋，係咁已食過幾次飯，上過幾次床㗎咋。你哋懷疑佢好啦，唔好拖埋我落水啊！好，唔該晒。我爭佢帶緊佢翻嚟。Yes, madam。Mandy 寶哥，咁啱一齊嘅？揾阿 Doctor 鐘攞死者傷口位置嘅詳細報告，順便睇下你哋 DNA 資料庫有結果未啫嘛？結果翻咗嚟，但係冇呢個 DNA 記錄。不過有個人呢，好有可疑嘅，就係玩具公司嘅老闆。呢個咧東莞翻咗嚟，1個鐘頭之前過關，入境處嗰邊通知我哋嘅。阿贊同巴閉帶緊佢翻嚟。使唔使同我通緝犯咁的我翻嚟啊？我正當商人嚟㗎，年終交唔少稅㗎。我養到你哋肥肥白白㗎。唔心勞嘈嘅陳生，唔關你事，我翻去放你走㗎啦。梗係唔關我事啦，邊個頭啊？陳生你好，我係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凌善儀。邊度你話事係嘛？你講啊，憑乜嘢理由拉我翻嚟？我係正當商人嚟嘅，每秒鐘幾十萬上落嘅。富貴寶。哦，貓屎強，我認得你。好耐冇見喎，有縮頭龜縮咗喺度嘅。做咩啊？強姦定勒索啊？我唔係反嚟㗎，你呢隻神台貓屎咧，一出聲就神憎鬼厭㗎喎。我一插份銀紙出嚟冇人憎我，你唔係反？好仔唔當差喎。我係法政科實驗室高級化驗員啊。咪即係一樣，又係我俾錢養你，真係嬲啊！俾錢養晒成班廢人。問啦，唔好嘥我時間啊！陳生，你都好熱下噃，出晒汗咁，仲將件衫拉到上頸包住佢嘅。我幾時有話我熱啊？我當盡自己讀心神探咁啊你！喂，個華人點樣得翻嚟㗎 Madam Ling， 睇嚟我要幫佢做活體取證。唔該晒你。啱啦，攞埋佢 DNA 翻去化驗。點啊？等份報告出咗先講定而家講啊？個牙印係個衰婆咬嘅。邊個衰婆？阿 Moon。阿 Moon 係你多年嘅情婦，3個月前你離咗婚，佢以為你會娶佢，點知你係搭上咗 Katie。係咪因為阿 Moon 娶得你太行，你想撇佢，所以你殺人滅口？你係當差定係做作家嘅咧？咁你都作得出？我話你知，我冇殺到阿 Moon，撇女啫，唔使要殺佢咁大陣仗嘅。咁案發當晚7點到，你送完 Katie 去 party 之後，你去咗邊啊？我翻咗公司，因為約咗阿 Moon 食飯，我費事佢煩，所以應就佢1餐半餐。但係我一翻到去 showroom 咧，俾佢嚇到我成個彈起。喂，哇，係咩？早前啊，着成咁，剝咗排埋先好同我講嘢啊，唔該。你唔係中意玩 cosplay 咩？住嚟噏乜？頭先我打電話俾你，做咩唔聽電話？同邊個一齊啊？咪你啦，我家陣咪翻嚟同你食飯咯。食咩啊今晚？你唔好講咗第二度，你過嚟，同我着起啲件衫。
你搞乜嘢啊？我要你同我去 Katie 個 party 度喎，我想睇下到時你攬我定攬佢。你咪癲上腦啊！嗱，臨除咗件馬騮衣啦，20歲人真係唔知醜喎。你而家真係嫌我老啊？所以搞靚妹，幫 Katie 嘅細佬做你個女得啦。你又知唔知醜㗎？男人90歲都可以揾件19歲嘅，你係隻眼一隻眼閉咧，我仲睬下你。如果唔得咪 game over 咯。我唔同你講呢一筆。你又話過離婚之後同我結婚嘅，你而家離咗婚啦，你幾時同我結婚啊？結你條命啊！我離婚就係唔想咁困身啊！我點會同你結婚啊？你個衰人啊！賤格賤格！開啊！黐線㗎你！死啊！你走嗰陣時係幾點啊？8點幾。跟住咧，飯都冇心機食啦，翻到屋企。有冇人證啊？自從我離咗婚之後咧，我一個人搬咗出嚟住，冇人可以做證。如果唔係第二朝上東莞，我啊帶條女翻去搞下嘢咁啊，應該有人可以做證嘅。你上到去東莞做乜熄機？身有屎啊？呢個係我嘅習慣嚟嘅，我習慣咗一翻落東莞就熄機，因為東莞要咩女有咩女，開住部機做咩啊？俾人打嚟煩，殺我！你而家咧就真係有排煩啦。原來寶哥哥同個疑犯咧係舊同學嚟㗎，咁寶哥哥而家咪好擔心咯。啱啱相反啊！我聽阿贊哥講咧，佢兩個有牙齒印。講緊咩牙齒印啊 ？DNA 份報告出咗啦，疑犯陳華強頸上嘅牙齒印咧係死者妹姐留低嘅，而妹姐牙縫嘅皮屑咧亦都係屬於陳華強嘅。唔係啊，寶哥，我哋而家講緊咧，你同疑犯當年有咩仇？點解咁大牙齒印啊？係啦，寶哥講嚟聽下。不如先講下你個花名烏龜寶係點嚟嘅先。花名咪就係包小強改嘅咯，話我縮頭烏龜喎。我唔係怕咗佢啊，我費事同佢一般見識嘅咋。但係佢個花名咧，真係改得好型，神台貓屎。我全間學校咧冇個同學妥佢嘅。我同佢呢5年中學期間咧，佢跣我咧不下50次。哇！喂，寶哥你咁醒，點會俾佢跣到㗎？嗰條友講大話咧，真係唔眨眼㗎。方溫我啱啱識佢嗰陣時咧，佢就扮晒孝順，話阿爸就成日病，阿媽咧就成日頭暈，所以咧為咗服侍佢哋咧，我冇得閒做功課，叫我借啲功課佢參考，參乜鬼嘢考啊？你抄就抄啦，算啦，我當睇唔到啦。點知轉個頭咧 ，Miss 發覺咗啊！佢喊晒口話我抄佢啲功課，你睇佢賤到咁樣啦，仲話朋友你真係，我第一次同人打交就係打佢啦！哇，係逼到寶哥出手嘅嗰條友真係抵打，係人神共憤啊！Form 3嗰年咧，我哋有個校花叫做阿花花，佢呃咗花花。總之咧就 hurt 到阿花花咧就非常之犀利，佢屋企人咧就送咗去加拿大讀書，而家啊冇晒音訊啦。阿寶哥，你暗戀花花？明戀又好，暗戀又好啦，都幾廿年啦。人哋最衰咧就係嗰個貓屎強，我真係唔好明咁樣嘅人點會風生水起咁啊？真係天冇眼嘅咩？天有眼嘅寶哥，只要我哋揾得證據證明貓屎強係殺阿 Moon 嘅兇手，天會收佢嘅。我都係咁樣諗。咩得你啱打電話嚟，想我哋去陳華強公司搜集更多嘅證據。我去。哇！邊個喺度搞埋晒啲咁嘅嘢啊？我正話攞嘢落去燒時跌咗啫，唔該。你燒咩啊？今日 Moon 姐頭七，阿 Sam 叫我燒啲衣紙俾佢嘛。係啊，Moon姐今日可能會翻嚟㗎嘛。你哋兩個啊，仲唔係信過啲神婆啊？阿成姐啊，頭先你咪落樓下燒嘅，你估 Moon 姐會唔會收唔到咧嚇？都唔係啦，喺度裝翻柱香嗰啲啊喂，好好好。嚟。有香啊嘛？係啊。好咯，喺度裝。點樣裝啊？20多幾支啦，不如。安心啲。西九龍重案組，唔好意思，我哋要再嚟做嘢。好啊，隨便啦。喂，點解咁耐㗎？係咯，點叫都點唔着嘅啊！係咪 Moon 姐唔肯收你啲香啊？唔係啩？我已經買啲最貴最靚嘅俾佢㗎咯喎，唔係咁都唔肯收係嘛？我諗啲香點唔着咧，唔關阿 Moon 姐事，係關你事。阿 Sir， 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啊！呢張紅紙咧就濕過水，應該裏邊啲香咧都係濕過嘅，之後風乾咗拎出嚟賣，裏邊可能仲係濕嘅，你點會點得着啊？咁啲香你買㗎嘛，咁係咪關你事啊？咁咋嘛？咁
陰質㗎，點唔着嘅香都攞出嚟賣。我實喺紙紮鋪嗰度咧鬧衰佢，鬧完一陣先，我哋需入你老細房睇下，麻煩你哋開門。咁多位咩同阿 Sir， 你哋慢慢啊，有咩事叫我啊，唔該。哇！呢隻牌子嘅洗手液同埋潤手霜咧，成400幾蚊一支嘅，幾好真唔捨得買。貴都有道理嘅，佢全部都包含到有機橄欖油、天然甘油同埋蜂蠟，所有成分都純天然嘅，絕不會刺激皮膚。男人老狗呢啲係咁講究喎。揾到錢，佢中意點使得啦。咩藥丸咧？咁中意溝女，偉哥都唔頂喎。偉哥係藍色嘅。你女仔人家識唔少嘢喎。咁女仔人家都係睇報紙嘅。拎翻去驗下先。如果呢一樽咧係違禁藥品咧，就算陳華強唔係殺人兇手，佢照樣會惹上官非。睇嚟你真係好憎佢喎。我做翻我自己本分啫，我又冇屈佢。好 Sir， 呢點啊？揾到料指證陳華強兇手？冇啊，佢冇可能係兇手。我哋喺佢間房揾到嗰樽藥丸啦，經化驗證實係醫生處方嘅抗敏感類固醇 Prednisolone。呢隻藥有抗炎、抗過敏、免疫抑制作用。陳華強係咪有皮膚過敏病？我 check 過，佢患嘅係 contact dermatitis 接觸性皮膚炎。咁即係話陳華強對有化學成分嘅物品係有敏感反應，皮膚一接觸到化學物質就會出現紅疹、痕癢，甚至乎係水泡。所以佢用嘅洗手液、潤手霜全部都係純天然成分，唔係佢特別捨得買，係佢冇辦法唔買。兇手殺死死者之後，用咗大量嘅清潔劑清理案發現場。清潔劑含有化學物質，但係陳華強嘅活體取證報告冇話佢雙手出現過敏性紅疹或者係水泡。就算戴住手套用啲清潔劑，膠手套本身對佢病情嚟講都會造成敏感。咁即係話殺冷門嘅人唔係佢，即係黑心啲都係嗰句啦。就咁放走佢真係天冇眼。佢冇殺人啫，但係照樣有犯法。話咗你哋成班錢廢人，冇嗰樣整嗰樣，我有咩創傷後遺症咧？一定揾律師申請賠償啊！好行啊，陳生。唔好走住。又點啊，烏龜寶？整個唔死好唔順氣啊！我知㗎，我錢多過你，女人多過你，你實唔信我㗎。你捱咁耐先捱到個化驗師，你因住自己餓死老婆溫臭屋好過啦。陳生，如果唔係寶哥出到你有皮膚炎，幫你洗脫嫌疑，我諗你仲俾我哋扣留緊。多謝都唔識講聲。多謝？佢受得起咩？跟住龜裂啊！唔講多謝唔係犯法係嘛？我到嚟咧唔係聽佢講多謝嘅，而係我有證據證明佢犯咗法，佢要留低唔走得。你咪玩啦！你告我唔入嘅，我大把錢請律師嘅。阿 Madam 啊，我哋咪喺佢公司攞咗唔同類型嘅產品翻去做化驗，你清楚㗎？清楚。普 Sir 發現面具上面嘅漆油，紅色顏料釋出可溶解元素鉛含量係每千克2000毫克，黃色顏料釋出係130毫克，兩種顏料都係超過每千克90毫克嘅安全限度。鉛係有毒嘅重金屬。啲細路仔玩咗含鉛量咁高嘅玩具，唔單止損害你嘅神經系統，佢哋嘅腎臟同埋紅血球一樣會受損嘅。你仲口口聲聲話自己係正當商人？嗰啲貨我入口嘅啫，我唔知嗰啲廠點整喎。我哋查過啦，喺東莞生產呢一種面具嘅玩具廠，你係佔咗80%股份嘅。陳華強先生，你涉嫌違反玩具及兒童產品安全條例，你需要留低，我哋會通知海關。順便提提你，違反玩具及兒童產品安全條例。首次定罪最高罰款係可以係10萬同埋監禁1年。仲唔請律師？
放心啦，博士，我撐硬你嘅孫女㗎啦，認定你做親家㗎啦。唔會咧，點會咧？點會心軟咧？唉，佢帶咗文文出去咯，咁咪點啫？如果我俾個女人氹兩氹啊，就俾佢再入門啊！我報順興3個字倒轉寫，誒，等佢哋翻緊嚟啦，係咁先啦。爺爺，文文翻嚟啦。係啊，食嘢啊。我先出爐㗎。咩嚟㗎？老婆餅啊！媽咪話你好中意食老婆餅㗎。做咩唔食啊，爺爺？唔餓咪唔食咯。唔緊要啦，遲啲先食啦。我今日都買咗好多嘢啊，拎入廚房先。文文啊，今日去過邊度嚟啊？媽咪帶咗我去大澳，然後入咗新界。哇！去咁多地方。媽咪話要去大澳買蝦膏俾爹哋食，又要去新界買老婆餅俾你食，跟住仲去咗銅鑼灣買優格雪糕俾我食添。爺爺你食啦，老婆餅好香㗎。老婆啊，懵嘅都明啦，我唔會種雞嘅。爺爺你做咩計啊？啊冇，哇係啦，你啊都去咗大半日㗎啦，唔攰嘅咩？快啲入去瞌一陣，食飯叫你嚇。我好攰，不過我唔眼瞓。今日我好開心啊！媽咪成日陪住我傾偈，搭車嗰陣又講故仔俾我聽，又同我玩遊戲，我真係未試過咁開心啦！好啦好啦，你都要入去啊，洗個手、洗個面啊，換過件衫㗎啦。哦。哇！又係幾香。興叔，我將一壺好濃嘅凍頂烏龍俾你啊！我記得你話過送老婆餅咧，開胃消滯就最啱嘅。我唔口乾啊！興叔啊，第一唔靜唔緊要，你飲咗我呢杯茶，我係誠心誠意斟俾你嘅。上次法庭件事，我一直都冇認真咁同你講過對唔住，希望你今日可以飲咗呢一杯茶，原諒我。都陳年舊事啦，提你做咩啊？人有時就係會盲咗，咩都睇唔到，就係睇到自己，做咩都係為咗自己，完全冇理過其他人嘅感受。我以前真係錯得好交關，我竟然咁樣對你，竟然捨得文文同國棟就咁就走咗去。你知道就好啦。我真係知錯㗎，我可唔可以再叫你一聲老爺啊？啊？乜你搞啲咁嘅嘢？我知我以前身在福中不知福，我有你個咁好嘅老爺同埋咁好嘅老公，我都唔識得珍惜。老爺，你大人有大量，你俾次機會我啊！我知道你係一個通情達理、心地善良嘅人。真嘢你唔使講，你仲耿耿於懷上次嘅事。好，呢杯茶我飲咗佢。不過你想叫翻我老爺，想有翻呢個家，對唔住，唔係我話事，我亦幫你唔到。唔爭在食埋呢個餅。爺爺，你食啦，好唔好味啊？文文咁遠攞翻嚟俾我食，梗係好味啦。飲茶。唔該。爸，呢份上咗嚟。係啊。爹哋，今日媽咪同我去咗成日街啊，仲買咗好多嘢食添，有蝦膏啦，有老婆餅啦，仲有 yogurt 添啊。咁開心啊！不如你坐低同爺爺一齊食老婆餅先啦。文文啊，爹哋啱啱先翻嚟，你俾佢翻房換件衫先啦。係咯，爹哋轉頭食。係媽咪，係爹哋。個傻女話要食 yogurt， 仲要我拎俾你，方嗰邊啱唔啱啊？哦，冇所謂。唔該。件睡衣咪我美國買俾你嘅，你仲有着啊？哦，係啊，啲質地好好，着得好舒服。嗰次咧，我仲買咗件唐裝衫俾老爺，佢不知幾開心啊，仲喺個廳度打晒功夫㗎。係啊，我都記得。其實有時有啲嘢，無論過咗幾耐都好，都仲會好記得。因為人最想記住開心嘅嘢，最想繼續開心落去。你講得啱嘅，
有啲嘢過咗幾耐都仲會記得。除咗開心嘅回憶，仲有啲唔開心嘅回憶。唔開心嘅回憶唔係應該唔記住嘅咩？唔記住唔代表冇發生過。有啲嘢可以 delete 㗎，開心同唔開心都好，都可以 delete 晒，從頭 save 翻，從頭再嚟過。要唔要咁做，就睇下你願唔願意嘅咋。伊凡，呢件衫污糟咗，唔係話用洗衣粉洗乾淨就係完全乾淨，或者我用法正嘅角度打個比喻，肉眼睇唔到嘅污漬，唔代表冇污漬。就算啲污漬洗唔甩咁又點？件衫質地好，着得你舒服，你係唔會介意嗰少少嘅污漬㗎。已經唔係介意同唔介意嘅問題。問題喺我度啊！我知道我錯得好交關啊！我做咩要由一個小 fans 走咗學人哋做偶像啊？但係你就當俾呢個小 fans 發一次白日夢，玩一次離家出走，好唔好？呢個小 fans 而家夢醒啦，佢好想翻屋企啊！一杯 yogurt 溶咗，你擺翻落雪櫃，雪翻以前一樣都冇用，因為裏邊已經變咗質，唔可以再食。唔可以咁任性。如果冇咗 Mandy， 你會唔會俾我任性多一次啊？你記唔記得我哋大家應承過，一齊努力維繫我哋嘅關係？但係你話你已經盡咗力，但 work out 唔到。當時冇 Mandy 存在，其實當時你已經做咗驗證，你已經有咗答案。你喺美國唔開心係因為際遇嘅問題，但係你離開呢度行出嘅決定係完全冇錯。如果你仲當我係你偶像，係我嘅小 fans 嘅話，信到我一次，你根本唔需要翻嚟呢度，你有你自己嘅世界嘅。將加入呢份報告入邊咧，有死者傷口位置嘅橫切面，同埋以屍體腐化程度同埋膨脹程度計算出嚟嘅一啲數據。Angel 咧會用呢個 software 將啲數據輸入，就可以綜合出傷口正確嘅尺寸，同埋估計到大概嘅形狀，從而模擬出殺人嘅兇器。由於死者傷口呈長形扁狀，所以兇器應該係扁長狀嘅尖鋭物啊，厚度大約係1個 cm。根據死者傷口嘅深度，兇器能夠插穿死者嘅胸骨，直插入心臟，至少需要長度係10個 cm。之後兇手咧就要掹翻把兇器出嚟，咁即係話咧兇器插入之後咧，仲有一部分咧係突出嘅，手係可以握住嘅。一個成人可以握住嘅長度咧，至少有5 cm 長。所以估計兇器至少全長係15個 cm。Well done，呢個 software 好得喎，咁應做得啲。其實唔係啊，全靠呢個 software 噶啦。我近排咧同 New York 嘅舊同事通過 email 啦，佢話呢個新 software 咧係好得嘅。佢模擬出嚟嘅結果咧，唔差到只係10%，咪用嚟試下咯。不過聽佢輸入個 program 都好重要㗎，準程度要好好。冇理嘅，呢個 software 咧又唔成事嘅。係你兩個唔好互送高帽住，諗諗呢件到底係咩先啦。我哋試下睇翻你第一玩具公司影低嗰啲相。呢個 file 啲相咧，係我喺陳華強間房搜證嘅時候影低。睇咪住，放大台中間部分睇下。OK。你懷疑支原子筆？長度就有15 cm， 但係原子筆係圓形嘅喎，同扁狀嘅傷口唔吻合喎。唔係，再放大啲睇下。呢條太陽光線同空氣嘅長扁狀係咪有啲相似？我記得 showroom 部長度係有呢個公司 logo 㗎。睇嚟每條太陽光線最少有15 cm 長。
第四支有血跡嘅反應。雙面膠紙最容易黐住兇手嘅指紋。我哋會攞晒呢間公司所有嘅員工嘅指紋俾你哋做比對。咦？咩同阿 Sir？仲有嘢未問晒？我哋老闆走咗咯喎。我哋嚟揾曾麗嬋。唔見佢嘅。嬋姐請咗假，呢幾日都冇翻工啊。佢咩事要請假？唔知喎。咁佢個位喺邊啊？佢係幾時開始請假？咪妹姐頭七嗰日咯。佢話燒埋啲嘢俾阿妹姐，妹姐就應該可以安心上路。佢自己又有一啲嘢要搞，所以咪請假咯。曾麗嬋自然同妹姐被殺案有關，我哋要拘捕佢。你兩個知佢嘅地址㗎嗬？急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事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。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還原狀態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